Great. Good evening.晚上好，大家好。I am with the New York City Economic Development Corporation. 咁我係We are working in partnership 同 with 呢個紐約 number of 嘅 folks, 政府部門 including all of you here tonight. 同唔同嘅部門一齊去合作呢個計劃嘅。咁好開心，今晚我哋大家都喺度啦。Our agency partners. 咁我哋會喺屏幕上列出我哋唔同嘅部門嘅名字嘅。New York City Parks and New York City Transportation. So we're really excited to have you all here tonight. It's great. 咁我哋今晚好開心，大家都能夠參加我哋個會議啦。咁而家有122個人喺呢個會議裏邊嘅。Before we go into the full presentation. So a couple things to say from. 咁首先有幾樣嘢我要講一講啦。咁如果過去有嚟過我哋嘅會議嘅話，咁可能你哋都已經認得我哋㗎啦。That presentation is about 20 or 25 minutes. 我哋會將會議分成幾段啦。咁我哋大概會講25分鐘左右，咁跟住就會進入呢個嘅問答嘅環節嘅。We're really excited to be working with folks in the Two Bridges neighborhood to. 咁我哋其實好興奮能夠有呢一個參與工程呢個計劃，參與呢個工程嘅機會啦。So this is a project spanning the Two Bridges area from the Brooklyn. 咁呢個工程主要係會喺呢一個嘅布柯倫橋同埋曼金雷街之間嘅呢個沿海岸作一個防洪嘅工程嘅。Long-term sea level rise as well as storm surge. Again, we're working with a lot of agency partners and a lot of partners in the community to make this happen. We have been doing outreach in the community in a variety of forms for about 4 years now. So right now we are about 3/4 done with design. 我哋而家大概喺呢一個嘅計劃嘅工程嘅進度嘅3/4左右啦。咁前面我哋會繼續完成呢個計劃嘅。With you all and your feedback, as well as with our partner agencies. And what we've come up with is essentially a flood protection program that will, again, protect both against long-term nuisance sea level rise, as well as. 我哋會考慮到呢個長期裏邊可能呢個嘅水位嘅上漲啦，同埋一啲暴風雨造成嘅可能對海港嘅影響嘅。But I do want to just let everyone know that if your question is not answered during our live Q&A session, please do. 如果你嘅問題喺我哋嘅問答環節裏邊係冇被解答到嘅時候咧，請你繼續將你嘅問題放喺呢一個嘅聊天欄裏邊，我哋係會作記錄嘅。咁我希望大家喺度嘅時候就已經其實見過之前我哋發出嚟嘅一啲嘅宣傳嘅海報啦。我哋其實一直都好努力咁樣去宣傳我哋所做嘅工程嘅。再一次嘅，我歡迎大家嚟到今晚嘅會議啊！多謝大家嚟到今晚嘅呢一個關於布柯倫橋同埋曼金雷街之間嘅海岸嘅防洪計劃嘅介紹啦。咁呢個嘅介紹會有6部分嘅，我哋會講下呢一個計劃工程嘅簡介啦。我哋會講下社區有洪災時候嘅保護啦，同埋點樣去將呢一個嘅防洪閘放起啦，即係唔同嘅一啲關於呢個工程裏邊嘅方面，我哋今晚都會喺度同大家介紹嘅。
interpreters. I just reset the main channel, so please head back to your channels. Thank you. Brooklyn Bridge Montgomery Coastal Resilience Project. This presentation will include a review of the Lower Manhattan Coastal Resiliency Master Plan, an introduction to the Brooklyn Bridge Montgomery Coastal Resilience Project, a description of the flood protection system and raised platform, a walkthrough of the project design, and an overview of the Interceptor Gate building. In October 2012, Hurricane Sandy hit New York City, causing widespread flooding, damaging thousands of homes, and interrupting a critical transportation hub. Climate change is increasing the future risk of flooding due to sea level rise and coastal storms. Coastal storms are extreme, isolated events like Hurricane Sandy that bring severe flooding. 平線嘅不斷嘅上升，同埋洪水可能會洪水同埋呢個風暴都會越嚟越多。就算喺呢個嘅出太陽嘅日子，可能我哋都會面對呢啲嘅呢啲情況嘅威脅。咁所以城市就有呢個計劃喺呢個沿海岸咧，會有一啲嘅防洪嘅設施。咁喺呢個計劃裏邊咧，我哋已經係確認咗一啲嘅問題嘅存在，同埋盡量喺我哋嘅設計裏邊揾一啲嘅方案去解決呢啲問題嘅。咁我哋投入咗500個8萬嘅金錢去喺呢一個嘅工程裏邊。咁你而家圖案睇到嘅有顏色嘅嗰部分咧，就係包括喺呢個工程嘅計劃裏邊嘅範圍。咁而呢個炮台公園咧，佢亦都嘅嗰一個範圍咧，亦都喺度重新建造緊防海岸廣場嘅設施嘅。咁其實防海岸呢個設施嘅設計其實係比較複雜嘅，因為我要考慮嘅附近嘅民居。咁當中呢啲嘅範圍裏邊仲包括咗2條橋。咁我哋希望可以防止嘅係無論係大小颱風、洪水嘅對大家生活帶嚟嘅影響。咁我哋就將呢個計劃簡稱為 BMCR 啦，就係博奧倫橋同埋 Montgomery 區防海岸嘅防洪嘅計劃啦。咁喺 Sandy 嗰個颱風嚟嘅時候咧，其實2條大橋附近嘅設施都係嚴重受影響嘅。咁我哋喺未來預計呢一個沿海岸會受到暴風嘅影響係會越嚟越犀利。
咁喺100年裏邊咧，可能有1%嘅機率，每一年都會受大颱風嘅影響。咁如果係面對咁嘅情況時候咧，沿海岸嘅居民係會喺一個好受威脅嘅情況裏邊。咁喺過去嘅4年裏邊啦，呢個計劃裏邊嘅工程人員咧，都不斷同社區嘅人去溝通，去了解問題。我哋亦都了解到社區裏邊嘅人係點樣用呢個防海岸嘅呢個地區嘅。咁我哋會睇一睇我哋得到嘅一啲嘅市民嘅意見啦。佢哋好想有更多可以開放嘅空間，可以做運動嘅設施，有遊樂場，同埋有一啲嘅盪千秋嘅設施。咁由2016年到而家啦，咁而家呢一個嘅工程嘅設計咧，已經到咗75%嘅完成㗎啦。咁我哋好希望而家喺最尾嘅呢一個嘅設計嘅過程裏邊，都盡快將佢完成。我哋好希望喺明年嘅暑假完成設計。咁而工程咧就會喺明年嘅年底開工。咁我哋喺明年嘅春天會同大家再講一講我哋嘅進度嘅。咁當我哋呢個設計完咗之後咧，我哋會將呢個設計交俾政府另一個部門去繼續接手。咁我哋而家嘅工程咧，有一部分咧係重疊咗現有嘅一啲嘅海港嘅設施，咁所以我哋會將重疊嗰部分亦都會重整嘅，同埋亦都因為有2個工程同時進行緊，所以我哋亦都會盡量減少當中重疊嘅機會。即係我哋當中會有多啲合作嘅機會。咁你而家睇到廣場啦，其實裏邊大家會好中意坐喺嗰度睇海或者係釣魚。咁會有集體嘅聚會啦，有踩單車嘅途徑啦，亦都有運動啊嘅一啲嘅設施嘅。咁而2條橋亦都會有好靚嘅風景睇，但因為頭上邊嗰條橋咧，其實已經係有少少影響咗呢一個海景嘅，即係嗰個靚。咁所以我哋都希望我哋而家工程嘅設計裏邊係唔會影響嗰個市民睇風景嘅情況嘅。咁我哋好希望市民能夠盡量多嘅享受喺海港嘅一切嘅設施。咁我哋希望同時又可以做到防洪，同時亦都可以使市民盡量使用到呢個海港。所以我哋會將呢個防洪閘放喺呢個地板裏邊，咁要嘅時候先會升起嚟嘅。咁而另一種嘅閘咧，就係會係拉燙嘅。咁但係拉燙呢種閘咧，只會喺一啲我哋裝唔到嗰個瞓低嘅嗰種閘嘅地方先裝嗰種嘅啫。咁喺呢一個沿海嘅廣場裏邊，你睇到一個完整嘅圖畫，邊度會有嗰啲防洪閘門啦？咁呢啲防洪閘門咧係用
壓嘅技術去使佢能夠運作嘅。咁你而家如果睇到個圖畫面上，碼頭35同36嘅後邊部分都有嗰啲嘅防洪閘嘅。咁其實我哋估計到2020年，就算喺風和日麗嘅日子，因為海水嘅上漲，所以有一部分嘅沿海岸都會有少少水浸嘅情況。咁而且我哋亦都知道氣候越嚟喺度變更緊，咁所以暴風雨嘅情況亦都會增加。咁其實居民已經留意到海水係多咗浸上去廣場嘅地面上嘅啦。咁我哋好希望喺面對暴風雨、洪水嘅來到同埋呢一個嘅海平面上漲兩個情況，我哋都能夠處理得到。咁如果呢個嘅洪水嚟到嘅時候咧，水可能會上漲更加多嘅，就好似畫面上而家睇到嘅。咁我哋而家嘅計劃裏邊係好希望至少使廣場本身個地面上升至少2.5尺，咁亦都將嗰啲嘅社區嘅設施同樣嘅放喺更高嘅地面上。咁我哋無論係地面上或者地面下，我哋都係考慮到點樣增加多啲嘅設施。咁地面上好明顯就係防洪閘啦。咁地面下咧，我哋就會係處理啲污水啊嘅設施，我哋都係要考慮嘅。咁我哋嘅設計裏邊咧，使呢個嘅沿海岸咧係會有唔同嘅俾人使用嘅設施啦，可以有聚會嘅設施，有做運動嘅設施，會有盪千秋啊，同埋一啲不移動嘅一啲嘅結構喺裏邊。咁你而家如果按住顏色嚟睇咧，粉紅色就係俾大家聚集嘅一啲嘅場地啦。咁藍色就係坐得比較多凳啊，俾大家去休息嘅。咁橙色就俾大家去玩嘅，可能包括小朋友嘅遊樂場。咁綠色就係一啲固定嘅設施，可能包括一啲嘅牆。咁呢個而家睇到嘅區域係喺寶輪橋嘅北邊。咁你會見到嗰個防洪閘咧，其實就喺地面嗰度嘅。我哋會用液壓嘅方法使呢一個嘅閘門去運作。咁如果有洪水嚟嘅時候，就會起呢個閘㗎啦。咁而你見到有一個小嘅儲物房嗰個地方咧，就係可能會收集一啲俾大家公共娛樂用嘅用品嘅。咁畫面上咧，其實有燒烤嘅場地啦，打
籃球嘅場地啦，同埋一啲嘅表演嘅場地嘅。咁而家喺睇嘅呢個畫面咧係南部啦。咁其實就係睇得比較清楚，啱啱前邊再前邊有嗰幅圖一啲嘅實際嘅情況。咁呢一個其中一個就係表演嘅一個場地。咁跟住另外我哋亦都會有俾小朋友活動嘅遊樂場嘅。咁5至12歲嘅小朋友會一啲可能係俾大嗰啲小朋友玩嘅設施。咁另外一個2至5歲嘅俾小朋友嘅設施就可能會比較多俾佢哋感官上嘅一啲嘅遊戲嘅設施嚟嘅。咁同埋我哋亦都會準備好多嘅凳啦，使陪小朋友嚟玩嘅時候都可以坐喺度休息嘅。咁你會見到其實喺我哋嘅設計裏邊亦都會包括咗好寬廣能夠俾大家去行走嘅地方嘅。咁喺一個洪水嚟嘅時候咧，咁啱啱你睇嘅嗰個位置咧係會俾呢個防洪閘關起嚟嘅，咁所以裏邊嘅設施就唔會受影響。咁但係當然啦，如果係比較大嘅洪水嚟襲嘅時候，當然會有一部分嘅設施可能會受影響，咁我哋會去維修嘅。咁你而家睇到咧，就係另一邊當呢一個防洪閘起咗時候嘅樣啦。咁喺 Catherine 同埋 Market 呢兩個街之間咧，咁我哋就會睇到東河嗰邊。咁同埋我哋會將街名咧放喺嗰啲嘅設施嘅牆上面，咁以至幫助大家去認路嘅。咁你而家睇到圖嘅中間咧，就係有一個拉燙嘅嗰個防洪閘，因為喺嗰個位咧，我哋係建立唔到即係放喺地下嘅嗰個閘。咁我哋而家由南街去睇嘅時候，你會睇到嗰個拉燙嗰個閘嘅個樣係點嘅。咁喺呢一邊嘅海港咧，我哋會有好多能夠俾大家坐嘅地方啦，可以休息嘅地方。咁而喺 Pipe 嘅呢一個街嘅呢一邊，亦都係有好多俾大家聚集嘅空曠嘅地方。咁我哋會同時有樓梯級同埋斜坡，方便大家上落。咁而家去到 Pipe 同埋Rockus 呢兩個街之間啦。咁呢度咧就會有多一啲俾小朋友或者年輕人去玩嘅設施嘅。咁一啲2至5歲俾小朋友感官嘅設施係比較多嘅呢度。咁而喺 Rocker 呢一個區域裏邊咧，你會見到會有好多大家可以聚集嘅地方啦，甚至有啲台。咁喺碼頭35號嘅南邊，
會有好多嘅健身嘅設備，咁大家都可以使用嘅。咁跟住我哋會睇一睇防洪嘅本身嘅設計啦，嗰個門嘅設計啦。咁而家嗰啲嘅數字咧，其實就係睇出嗰個嘅防洪閘嘅高度嘅。咁而家睇緊呢啲咧，就係拉燙嘅嗰個閘門嘅設計。咁喺呢一個嘅南街嘅南部，就係睇到嘅啱啱嘅嗰個嘅情況啦。咁我哋會保留行人可以行嘅通道，但係如果暴風雨嚟到嘅時候，我哋都會係將嗰個防洪閘關起嚟嘅。咁而家你睇到呢一個咧，就係點樣用液壓嘅方法使呢一個嘅閘門能夠去啟動。咁喺呢個碼頭嘅35號啦，就係因為我哋裝唔到嗰個放喺地下嘅地閘，所以我哋就用咗拉燙閘嚟代替。咁而喺碼頭36，咁我哋同樣嘅都係會用呢個嘅拉燙嘅閘去做呢個防洪嘅。但係我哋亦都會考慮到行人嘅安全，所以都依然喺設計裏邊係會留俾行人足夠寬敞嘅呢個嘅空間。咁我哋會即係使喺南街呢方面嘅設施，使行人嘅行走係冇攔阻嘅。咁而最尾啦，喺 Montgomery 街呢邊咧，嗰個防洪閘牆咧，反而係會同一個現有嘅牆咧合併嘅。咁喺我哋嘅計劃裏邊咧，我哋亦都會考慮到地底下嘅去水嘅情況。咁如果我哋需要啲水排到去曼哈頓區嘅呢個排水部，我哋需要同相關嘅部門去合作啦。所以我哋嘅設計咧，就係當洪水嚟到嘅時候，呢啲嘅水管亦都需要被關起嚟，以免有多餘嘅雨水同埋污水同時湧入。咁呢一個嘅我哋會裝一個嘅新嘅建築物啦，喺個海岸嘅附近，就喺南街嘅附近。咁喺呢個暴風雨嘅時候咧，呢啲嘅建築物咧就會啟動當中一啲關掉嗰個水管嘅設施嘅。
咁為咗呢個嘅水管嘅重新設計咧，其中有一個地方嘅街道會由雙方向變咗單方向。咁如果有啲咩需要去反映你哋嘅意見咧，你哋可以通過呢啲唔同嘅渠道去聯絡我哋相關嘅部門嘅。多謝 Lauren 去錄咗啱啱嗰個錄影啦。嗰個錄影係絕對比我哋更加容易去明白而家工程嘅進度嘅。咁我哋會而家先停一停啦。有冇啲即係人想去發問問題，咁就可以喺呢個嘅打字聊天欄裏邊將呢個問題放喺裏邊嘅。咁我哋喺會議裏邊咧，其實已經有人發問咗一啲嘅問題㗎啦。咁第一個問題，咁喺 Montgomery 嘅北部，會唔會亦都考慮同樣嘅一個計劃咧？如果冇嘅話，點解？咁而家 Jordan 去答呢個問題，咁呢個問題係一個好好嘅問題。咁如果我哋再要開始一個工程嘅話，亦都唔會係一個同一樣嘅工程嘅。因為喺設計呢啲工程嘅時候咧，有好多複雜我哋需要考慮嘅地方。咁我哋之前做嘅嗰個以前做過嘅一啲嘅工程咧，其實亦都同而家嘅工程係好唔同。咁如果我哋要喺另一個區去考慮做一個工程嘅話，其實我哋嘅出發點考慮嘅地方都會好唔同。咁所以我哋會睇下有冇機會，同埋當中有啲咩嘢嘅限制。咁有另一個嘅問題啦。咁由幾年開始咧，大概我哋能夠被呢個嘅海水平面上升呢個情況減低呢個憂慮咧。咁我哋其實而家睇緊嘅係100年之內嘅紅海嘅即係洪水暴風嘅情況嘅。咁我哋好希望2050年咧就應該可以即係有呢個設施完全嘅完成嘅。咁我哋而家呢啲嘅年份嘅估計係用緊紐約所提供俾我哋嘅氣候變遷嘅估計嘅。咁喺2050年，我哋即係好希望嗰個嘅防襲板係已經係可以安裝好。咁但係當然我哋知道而家嗰個海水其實已經係會影響到嗰個嘅沿海嘅廣場啦。係咁，另一個嘅
人咧，佢會直接發言嘅。咁我主要係考慮到呢個嘅南街方面同埋 Catterick 街裏邊嘅居民。我嘅問題係兒童啦，喺呢個計劃裏邊有冇被包括入去啦？我問呢個問題咧，因為喺 Smith 呢個區裏邊咧，嗰個山崖已經係被拿下嚟，咁其實係使我哋能夠更好睇到個海港嘅風景。咁但係我哋都要確保兒童嘅嗰個安全。咁我哋知道嗰個地方其實學校又會用，小朋友亦都會喺附近。咁而家我哋會嘗試揾翻呢位女士所講嘅嗰一個區域，去睇翻嗰個嘅設計圖。咁我諗呢位女士所講嘅主要就係嗰個嘅表演嘅場地嘅嗰一個地帶。咁我哋係減少咗籃球嘅籃球場嘅，咁反而就增加咗一啲休息啊同埋千秋嘅設施。咁我諗而家亦都係一個好嘅機會，俾大家去睇一睇呢啲新嘅千秋嘅設施啦。咁其實喺碼頭35已經有一啲呢啲嘅設施㗎啦。咁另一個問題，我想問就係，如果坐輪椅啊嘅嗰啲嘅人士、殘障人士，同埋佢哋嘅孫仔孫女，佢哋能夠方便去通行呢啲地方嘛？咁呢個女士講緊啱啱喺我哋嘅錄影裏邊最尾有講到會將一段路將雙行線變成單行線，咁佢話其實嗰一段只不過一個好短嘅路段。咁呢個女士又講到另一個問題，就係錄影裏邊有講到喺洪水暴風雨嚟到嘅時候，佢哋會將一個發電機帶過嚟，嗰啲新起嗰啲嘅白色嘅嘅房屋裏邊。咁而家佢回答緊呢個女士嘅問題啦，佢就話沿海岸裏邊其實有88個嗰啲嘅斜路可以俾殘障人士去出入嘅，所以係絕對方便佢哋出入嘅。
咁另外呢個女士講嗰個嘅雙行道變咗單行道嗰度，佢哋而家都揾緊嗰個嘅文檔嘅嗰一頁去再解釋一次。咁呢個女士話佢其實自己都經常要喺嗰度過馬路，其實嗰度係一個比較危險嘅位嚟嘅。咁我哋今晚嘅呢個會議嘅錄影咧，係會放喺網上啦。咁我哋其實會有更多俾市民去即係三維咁樣去睇返我哋嘅設計圖嘅資源嘅。咁所以大家可以去我哋嘅網上睇更多關於呢個設計嘅一啲嘅資料。咁希望可以俾大家能夠有一個更全面嘅觀感。咁我哋而家 EDC 其實做緊嘅設計咧，係大概喺2021年就會開始呢個工程。咁但係當然喺我哋呢個嘅過程裏邊，我哋會好小心。咁喺呢個嘅設計呢個工程裏邊，呢個女士亦都有另一個問題，就係咁當中嘅居民佢哋可以去邊度咧？即係會唔會居民會唔會受影響咧？咁因為喺呢個過程裏邊，可能一啲嘅老鼠啊，或者一啲大鼠會即係喺過程裏邊跑出嚟，咁可能即係會影響到我哋嘅生活嘅。咁我哋而家會有另一個觀眾佢喺聊天欄打咗個問題啦。佢就問嗰啲防洪閘門點樣去被測試咧？咁同埋嗰啲嘅發電器如果要被帶到嗰啲新起嘅白屋仔裏邊，咁會唔會影響即係嗰個嘅係咪一個可行嘅方法？咁喺我哋呢個整個計劃裏邊咧，我哋穩定嘅設計，穩定嘅測試，即係擔保呢啲嘅防洪閘能夠正常使用，絕對係我哋其中一個會做嘅事情嚟嘅。咁我而家答翻啱啱個女士問，點解嗰啲發電機需要被搬嚟搬去？咁嗰個發電機係純粹係喺停電嘅過程裏邊，我哋會有足夠嘅電力
咁佢係純粹係做一個後補嘅發電嘅設備，因為我哋唔希望喺防海港度設置一個好大嘅發電器嘅設施，影響咗嗰個嘅使用。咁所以我哋會即係需要緊急嘅時候，先至會有一個後補嘅發電器被帶到當中。咁而家另一位嘅聽眾係直接發言去提問。咁我會盡快問我問題咧，因為好多人都喺度想問問題。呢個嘅工程會唔會係因為而家疫情嘅期間咧被推延咧？因為而家我哋有呢個新冠嘅疫情。咁我另外好希望就係碼頭35號能夠係盡量保持佢嘅風景。咁喺碼頭35嗰度，我哋能夠睇到嘅公園，睇緊嘅景色其實真係好靚。而喺曼哈頓下城，如果我哋又要確保 FDR 唔受影響，嗰條火輪橋嘅交通運作唔受影響嘅話，咁係點樣去開展呢個工程喺當中咧？咁另外一個就係關於俾呢個嘅騎單車人士，即係如果喺呢個計劃裏邊，呢啲騎單車嘅人士會唔會有單獨嘅行人嘅一個通道，以確保佢哋嘅安全？咁另外就係如果真係有洪水嚟到嘅時候，我哋要起呢個防洪閘，我哋係點樣去通知人去疏散呢？多謝你嘅問題啦。咁我一個一個問題去回答。咁我之前講過啦，我哋設計完之後咧，呢個工程就會俾紐約嘅建築部門去跟進。咁我哋希望我哋唔會設計咗一啲嘢出嚟，係佢哋係建築唔到嘅。咁其實而家做緊嘅呢一個工程係一個比較緊急嘅工程。
去保護嗰個嘅社區。咁所以當我哋一有呢個嘅設計嘅完成，我哋就希望可以揾到適當嘅工程師去着手去開始嘅呢個工程。咁喺建築嘅過程裏邊，我哋亦都會考慮到各樣嘅安全嘅因素。咁另外你所關注嘅嗰啲滑板嘅嗰啲嘅設置，咁我哋明年先會有我哋完整嘅設計圖出嚟咯。咁我哋大概其實都有諗過喺邊個位度放呢啲嘅滑板嘅設施嘅。咁我哋其實之前都有聽取到一啲社區裏邊嘅人都係好需要有呢啲嘅設施。咁另外就 FDR。咁我哋，你話如果 FDR 即係拆咗落嚟嘅時候，可以有啲咩即係還原嘅方法？咁我哋暫時係未有呢個資源嘅。咁另一個可能就係我哋之後會有足夠資金可以重建。咁另外喺碼頭36，咁有一啲嘅設備。咁Lauren之前都有講過嘅，其實我哋而家做緊呢個設計圖咧，都依然喺一個嘅進行嘅階段。咁所以可能係未有將所有嘅設備咧完全係畫喺上邊。咁紐約嘅緊急應變部門咧，如果喺暴風雨洪水嚟嘅時候，佢哋係會負責同城市整體去配合，去通知市民會有山襲呢個行動嘅。咁而家我哋去到喺聊天欄裏邊加呢個聽眾嘅問題。咁佢亦都係問到關於碼頭30路嘅一啲嘅設施，包括籃球場啦。咁因為而家嘅水漲咧，其實已經係可以去到個碼頭上嘅地面上啦。咁所以我哋係未必能夠喺嗰個位再即係保留啲設施。咁而家喺網上直接發言嘅呢個觀眾叫 Frank。
咁我想問嘅係關於呢個單車嘅安全。咁好似你哋都有考慮到啲人出入嘅情況啦。但係行車通道呢方面可能係要同成個城市去一齊去考慮設計嘅。咁而喺呢個海港裏邊，可能有啲人係會比較留得夜啲。咁我唔知道喺地下嗰個防洪閘會唔會造成一啲夜晚嘅踩單車人士嘅危險，同埋究竟我哋起咗呢個防洪閘，其實我哋係咪真係會用？咁我第二個問題就係，咁如果喺比較大嘅洪水裏邊，嗰啲嘅洪閘、防閘門係會被關起嚟，同埋嗰啲地下嘅水管亦都要被關起嚟。咁我能夠明白嗰啲防洪閘能夠需要關起嚟，但係如果連排污水嗰啲水管都關起嚟，究竟係點樣嘅一個情況呢？咁我絕對明白，我哋而家想加設嘅係一個移動式嘅防洪閘。咁但係同時喺呢個嘅地方裏邊，好多人都依然仲要用呢個場所嚟做唔同嘅活動。咁特別你所提到關於騎單車人士嘅安全，咁我哋絕對係會按照城市嘅嗰個嘅安全考量去作嗰個嘅設計嘅。咁Jennifer 佢喺呢方面喺呢個部門嘅，咁好多謝大家嘅發言啦。咁其實我哋喺上個星期同社區一啲人去溝通嘅時候，我哋都有收到呢啲同樣嘅問題，即係人同埋單車之間會唔會即係造成一個危險呢？咁我哋相關個部門係絕對會去測估，究竟我哋有一個設計圖係咪真係對行人同埋單車人士都係最好嘅。咁如果你想睇我哋嗰個設計圖更完整嘅，即係唔同部分嘅設計，你絕對可以聯絡我哋嘅部門，我哋可以即係將更多嘅資料發放俾你嘅。
咁而家我哋會去到啱啱嗰個嘅錄影嘅最尾嘅一個嘅圖片啦。咁我哋希望我哋所設計嘅防洪門咧，係即係越減少影響到居民嘅生活係越好嘅。咁而家我哋會有另一個喺呢個工程裏邊嘅工程師去回答我哋解釋更多咯。咁我會講更多關於呢一個嘅水管嘅嗰個閘。咁我哋會希望嘅係減少污水同埋洪水進入南部即係橋嘅嗰一邊。咁我哋係希望關咗南門之後，南閘之後咧，嗰啲水係會向北流嘅。咁我哋希望呢一個嘅系統係可以解決污水同埋洪水，雨水同埋污水兩個方面。咁我哋會盡量保留而家現有嘅設施。咁當然會一啲嘢係需要去喺工程裏邊嗰時候去改嘅，但我哋會盡量越多嘅現有設施越好。咁而另外嘅一方面咧，就因為呢個嘅工程，喺呢個工程裏邊咧，我哋嘅水管嘅設施其實係應該會被完全更新嘅，因為現有嘅嗰個水管嘅設施已經太舊啦。咁而至於我哋喺呢個工程裏邊用嘅製造商方面嘅資料咧，咁我哋會由 Lauren 嚟解答嘅物料係有啲咩製造商嘅話，咁 Lauren 而家會講一講。咁其實呢啲嘅防閘門咧，喺紐約嘅其他地方係有被使用嘅。咁喺紐約嘅城市裏邊啦，其實係有其他地方咧，甚至佢哋嗰啲用緊嘅嗰啲防洪牆咧，
同我哋用嘅都係一樣咁高嘅。咁但係我哋呢個工程特別嘅地方就係我哋同時用好多個呢啲嘅防閘門，所以係變咗一個整個海港嘅一個防洪。咁多謝 Lauren 啱啱解答呢個問題啦。咁我見到喺會議裏邊 Daniel 佢會直接發言去問嘅。我嘅問題同 Frank 嘅問題差唔多啦。咁當呢個嘅排污水管去閂咗嘅時候，咁其他地方會唔會變咗有水浸嘅情況咧？咁啱啱喺個錄影嘅簡介裏邊，咁我感受到，就算嗰啲門關咗，好似南部都依然會有地方係會受到洪水嘅影響。咁我哋會Lauren 或者 James，你哋會唔會回答到啱佢嘅問題？咁如果嘅係講排污嘅水嘅問題，咁我哋而家睇返圖畫嘅另一頁。咁你係會見到門呢啲防閘門關咗之後，路上都會有少少水浸嘅。咁因為依然落緊雨，咁所以地上係依然會有水積起嚟嘅。咁但係絕對唔係有呢個海水浸街道嘅情況。咁我哋會唔會想繼續解釋呢個情況？咁我哋其實同唔同嘅部門啦，特別係排水部門咧，係有合作，去確保無論係污水同雨水都唔會喺呢啲暴風雨嘅時候造成水浸嘅情況。咁我哋而家希望嘅係咧，呢個設計嘅防閘門係絕對能夠運作啦。
但係當然要同時考慮埋即係嗰個水嘅排放嘅情況，所以我哋會係同時考慮呢個嘅閘門嘅運作同埋排水嘅情況係可以同時進行嘅。咁而我另一個人嘅發言就係話，我哋而家去做呢啲嘅工程嘅呢一個區域咧，係會令到呢個區域受保護，咁以致嗰啲嘅水浸嘅情況就唔會好似喺 Sandy 個風暴嗰時候一樣。咁另外一個問題就係可唔可以確認一下我哋而家所做嘅呢個嘅設計係可以承受到嗰啲嘅洪水嘅威力？咁佢係話可以嘅。咁我而家再解答一啲喺聊天欄裏邊嘅問題啦。咁我哋嘅設計係用緊一啲防洪嘅設施物料去防止水浸嘅情況。咁另外關於一啲設施嘅問題又係，咁佢個問題就係話我哋嘅設計圖裏邊會唔會有啲嘅設計其實係重複咗而家現有嘅設施？但係其實我哋而家考慮緊嘅係由碼頭35去到炮台公園嘅嗰一部分。咁喺911之後啦，LDC 呢個部門係攞到一啲嘅撥款，以至我哋能夠去開始而家設計呢個工程。咁再喺呢個 Sandy 暴風之後，咁我哋喺政府裏邊得到一啲嘅撥款。咁當然我哋而家呢個嘅工程同另一個現有工程可能會有重疊嘅地方，但我哋會盡量減少個重疊，因為我哋主要嘅係希望嗰個嘅防洪設施能夠被建立起嚟。
咁我哋咁另外 Catherine 啱啱有講到咧，佢話喺呢一個一啲沿海岸嘅一啲設施，佢哋係未必會喐到佢嘅，即係佢會保留嘅都。所以Will 再重複啦，我哋會盡量喺我哋嘅設計裏邊係唔會去重複一啲現有嘅設施。咁而家我哋又翻到喺會議裏邊一啲嘅人會直接去發言。你好，夜晚好，咁多謝你哋今晚嘅呢個會議啦。咁我有一個好快嘅好短嘅問題。咁我留意到喺 Catherine 同 Pi 呢兩個街之間，因為喺嗰個位係好多小朋友嘅活動嘅，所以如果能夠加多啲活動嘅設施係對我哋居民係有好處嘅。咁我唔知道大家知唔知，我哋而家其實喺啲沿海岸嘅呢啲地方，有啲地方係好暗嘅。咁我希望喺個工程嘅設計裏邊，能夠加多啲嘅燈光。咁我哋其實係同好多唔同嘅部門一齊去做呢個設計圖咯。咁喺 Catherine 同埋Pi 嘅呢兩個街之間，我哋可以俾羅文再講多啲，可能我哋呢個設計嘅意念。咁我相信我哋而家其實講呢個工程應該有幾年啦。咁我哋而家其實喺沿海岸裏邊係設計緊唔同嘅一啲區域俾大家活動嘅。你會見到有可以坐啊，可以休息嘅地方啦。咁無論係年輕人啊，或者係老年人，我哋都會有考慮到佢哋嘅。咁我哋會盡量去滿足返而家現有居民嘅需要。咁你而家睇緊嘅呢個設計圖咧，其實係俾現有嘅海港咧，所有嘅設施係入咗大概一條街嘅位置左右啦。咁喺 Market 同 Pi 之間，我哋都會有一啲能夠俾大家坐啊，或者係盪千秋休息嘅設施。咁當然我哋喺即係暑假之前，我哋會繼續去更改呢個設計。咁另外喺燈光嘅設計上面咧，我哋會去到設計嘅尾段，我哋會將呢個加入去考慮嘅。咁而家另一個喺會議裏邊嘅觀眾會直接發言嘅 Grace。咁佢話碼頭35號啦。
有啲人可能中意即係瞓低去休息。咁有一啲嘅廣場咧，可能係喺嗰個 FDR 嘅車道下邊。咁如果大家可以喺嗰個地方靜咁可以瞓低，可以有一啲野餐嘅時間，可以即係曬到太陽嘅，係好好嘅。咁但係相反喺碼頭36咧，嗰度就反而係比較一個亂嘅一個碼頭。咁我希望嚟緊設計嘅一啲設施咧，都係一啲健康嘅，使呢個區域能夠變得健康啦。使大家可以去享受啦。咁可唔可以即係可能加啲個草地落去，甚至使大家係亦都有可能喺當中去跑步。咁希望即係大家係真係可以用到嗰度嘅嗰個場地嘅。咁而碼頭36點解會比較雜咧？就係因為嗰度真係比較黑。另外就係關於騎自行車啦。咁如果即係行單車嘅嗰個跑道係能夠可能高出少少嘅話，咁可能就會同行人道能夠即係區分出嚟。咁我唔知係咪一個可能嘅方法。咁喺 Catherine 同 Pike 之間，咁有好多空曠地方嘅。嗰度咧就唔係會有太多藝術文化嘅嘢，即係例如雕像。咁有冇可能我哋可以加一啲呢啲嘅嘢喺裏邊咧？即係加一啲嘅藝術啊，一啲嘅雕像啊。咁我覺得呢個係一個好值得考慮嘅一個點嚟嘅。因為無論係居民或者係嚟呢度參觀嘅人，都可能會受惠。咁多謝你嘅意見同發言啦。咁我首先想講一講碼頭36。咁啱啱 Christina 都有講到嗰個區域係比較黑啲。咁我哋而家絕對係聽到你哋嘅意見。咁但係其實呢啲嘅考慮因素係喺我哋呢個防洪計劃嘅範圍之外嘅，因為呢度可能已經係要考慮到聯邦嘅撥款基金。但係當然我亦都好開心聽到你哋嘅意見啦。咁作為一個設計師，咁我哋都會盡力去做好一啲嘅設計。咁可能有時我哋嘅設計即係出咗嚟，會有部分人會係即係都
唔明點解要咁樣設計。咁但係我哋係盡力咁樣去使呢啲設施係能夠盡量係俾到市民去用嘅。咁而家另一個市民啦 ，Rocky 佢會發問。咁我哋其實啱啱都已經講過呢啲問題啦，但我始終都係仲有同一個問題，就係嗰個嘅碼頭35。咁我哋知道即係個碼頭即係會容易去受到水浸影響啦。咁如果另外碼頭42會唔會有同一個問題？咁另一個問題喺北邊。我哋會有一個嘅學校喺嗰度啦，咁你話會用到學校嘅其中一個牆去合併嗰個嘅防洪牆，咁但係因為唔係有好多嘅圖片嘅解釋，咁所以可唔可以即係解釋清楚啲？咁另一個問題就係我哋唔知道呢一個嘅工程其實實際要做幾耐。因為通常工程可能係比預計嘅時間仲要更加長嘅。咁如果喺呢個工程嘅過程裏邊，如果我哋同公眾嘅嗰個溝通可能唔夠足夠嘅時候，可能喺延遲嘅情況下，咁我哋嘅人流量啊，或者公眾嗰個嘅方便程度可能會受影響。咁如果我哋嘅公園關閉嘅時候，行單車嗰條通道會被即係移去另一邊。咁呢一點上邊，我亦都係覺得未被解釋清楚。咁我係好明白，如果喺我哋解釋呢個設計圖嘅時候，可能你對一啲嘅工程即係唔夠了解，會令到你感到挫折嘅。咁所以點解我哋會有呢個會議同公眾去交流？咁我哋會明年呢個年底先開始去工程嘅施工。咁所以喺嗰之前，我哋即係會依然去繼續去改進，同埋我哋亦都要取得所有嘅允許證先可以開工嘅。我好感謝你同我哋即係忍耐同我哋呢段嘅時間咯。咁我哋會點樣去處理喺工程嘅時候人流嘅問題？咁你而家睇緊畫面上，即係關於呢個學校嘅嗰部牆。咁喺碼頭35嘅對面，
我哋真係誒咁睇下 Lauren 睇下有冇嘢想繼續解釋呢方面。咁喺我哋呢幅圖上面啦，你如果睇到嗰個牆係即係比較高嘅，我哋希望起一個比較高嘅山欄。你如果睇到下邊，其實已經有一部分係牆嚟嘅。咁嗰個牆會我哋會考慮再起高啲嘅。咁另外一個問題就係啱啱你講到碼頭35可能會被水浸啦。咁因為嗰個嘅防閘門可能係會比較起喺入啲嘅地方，咁所以其他嘅嗰啲嘅設施，我哋會用一啲嘅物料係能夠盡量抵到洪水嘅影響。咁喺防洪嘅呢個範圍裏邊咧，我哋要保護啲房屋同埋保護一個空曠地方嘅標準係唔同嘅。咁所以喺保護呢個碼頭35呢個空曠嘅地方嘅時候，我哋能夠做最好就係揀一啲嘅物料去做嗰啲嘅設施，以至喺洪水嚟嘅時候係盡量設施唔會被咁受影響。咁而家 Jordan 去另外發言，就係考慮到碼頭36同埋42，有時我哋設計呢啲嘢嘅時候，我哋會考慮到我哋一啲嘅限制啦。咁就係最主要係因為呢兩個碼頭嘅設計，我即係本身有嘅一啲嘅現狀係冇可能俾我哋喺即係開一啲嘅地方去起一個閘。咁有喺我哋呢個工程裏邊考慮嘅係500幾個公里嘅範圍啦。咁係真係有啲嘅地方可能未必係能夠做到最理想嘅一個防洪閘嘅。啱啱有一個聽眾佢想發言，咁但係可能就唔喺度啦。我哋睇下佢喺唔喺度。咁他日佢翻咗嚟啦。咁我個名叫他日啦。
咁我由2013年我就已經係去幫我嘅居民去作呢個代表嘅。咁我有一個問題咧，就係今晚個會議上邊，我哋有好多嘅聽眾其實係好想打電話入嚟，咁但係打電話入嚟嘅話咧，又聽唔到呢一個嘅翻譯，所以就影響咗佢哋未必參加呢個會議。咁好不幸地啦，我哋今晚嘅翻譯係喺呢個 Zoom 嘅會議裏邊嘅，咁所以如果打電話入嚟嘅人，可能就聽唔到個翻譯啦。但係多謝你嘅對我哋嘅提醒啦。咁我哋而家翻個聊天欄裏邊嘅一啲問題。咁其中一個問到關於排水嘅問題，咁我哋之前講過。咁我哋嘅籃球場點解會被移動咗咧？咁因為喺我哋嘅設計裏邊咧，我哋發現嗰個防牆未必能夠同原有嘅籃球場嘅嗰個地點合得嚟，咁所以我哋就要將嗰個現有嘅籃球場移去另一個嘅地點啦。咁而家 Tanya 去翻呢個文檔嘅29頁。咁你而家睇到嘅時候咧，我哋喺呢一個嘅廣場最闊嘅嗰個位，將呢個嘅籃球場放喺嗰度，因為唯有嗰個位先可以放到個籃球場。所以嗰個就係要移呢個籃球場嘅原因。咁我知道呢個移動可能會使一啲居民失望嘅，咁但係都因着呢個嘅限制嘅原因係需要作改動。咁另外一個人嘅問題，佢就問而家新冠疫情會唔會影響咗呢個工程嘅資金嘅使用？咁當然，如果喺施工嘅過程裏邊，我哋係會因為呢一個新冠嘅疫情有受影響啦。但係如果你講呢個嘅基金上邊咧，我哋係有足夠嘅資金嘅，就只不過就係時間上嘅運用，可能我哋因為新冠疫情要推遲，咁所以我哋就可能需要即係作申請，有嗰個嘅時間上嘅延遲。咁但係我哋亦都有去了解美國裏邊其他州佢哋嘅一啲嘅類似嘅工程，其實都可能大家都會面對差唔多嘅情況。
咁我嘅答案就係因為新冠疫情，我哋係真係有推延嗰個嘅工程嘅開始嘅，但係即係錢就絕對喺度嘅。咁另一個人嘅問題咧，就係話喺個工程裏邊會唔會起一啲嘅山欄去即係使大家嘅流動唔受影響。咁其實我哋會遲啲再有會議，即係講翻呢啲嘅問題。咁我係絕對希望我哋嘅施工嘅過程裏邊，我哋係使當地嘅居民能夠感到舒暢嘅。咁喺我哋嘅合同裏邊，其實我哋係有列出，我哋係要喺施工嘅過程裏邊保障居民唔受無論係灰塵啊，或者係其他嘅嘢受到影響。咁多謝Catherine嘅回答。咁而家有另一個嘅，咁而家就係之前發過言嘅一個女士去繼續問啦。咁喺911嘅時候，佢哋真係冇乜點樣去清理我哋嘅呢一個區域，喺即係灰塵上嘅處理係好差嘅，以至我哋好多人感染咗支氣管炎。咁有好多嘅居民亦都因為911咧而感染咗呢個嘅癌症嘅。咁我真係好希望呢個工程嘅施工咧係能夠保護到居民嘅健康嘅。咁我覺得嗰個係一個好即係悲慘嘅一件事啦，因為比我年輕嘅人都可能因為911嘅影響而即係去世啦。咁真係唔係淨係喺我住嘅呢邊啊，而係即係整個可能沿海岸都係嘅居民都係有受影響嘅。咁我希望喺呢個計劃喺進行嘅過程裏邊，呢個係一個好大嘅一個問題，咁好希望喺個過程裏邊係能夠被去考量。咁啱啱 Catherine 已經有講過啦，其實喺我哋嘅合同裏邊係有確保呢一個有明文到我哋係需要考慮居民嘅嗰個嘅健康嘅。咁我哋會絕對確定啦，我哋喺呢方面係按足嗰個嘅規定去做嘅。咁
另外一個喺留言上嘅問題就係話，如果呢啲嘅防洪閘有裂痕，又或者係吻合得唔好嘅時候，會點辦呢？咁 Lauren 又會去解答一下咯。咁我哋會喺春季嘅時候再同大家有一個會議，就係講我哋呢個嘅維護呢啲防山難嘅工作嘅。咁另外一個嘅喺留言上嘅問題，咁其實我哋今日係有同另一個人去傾到。我哋當然唔會話係用一個猜疑嘅態度去考慮呢啲嘅防洪閘嘅可行性啦。咁但係我哋會絕對係使呢啲防洪閘係有足夠嘅認可先至會再使用嘅。咁如果喺電話上面嘅朋友你想去發言嘅話咧，請撳星9。咁另一個問題就係喺我哋呢個計劃裏邊，同埋社區嘅大家嘅人裏邊，我哋會唔會有啲出入，即係意見上嘅出入呢？咁我哋喺考量嘅過程裏邊，就係選擇咗用更多會係坐喺地底嘅，即係地面上嘅一啲嘅防洪閘門，而唔係嗰啲要固定喺地面上嘅。因為咁樣會盡量嘅減少影響居民嘅生活。咁但係就係因為揀選咗呢一種嘅閘門嘅時候咧，無論係喺設計上啦，或者係考量到嗰個嘅水管上咧，我哋都係有比較複雜嘅事情需要去考慮。咁但係我哋都已經盡量將翻一啲俾翻市民能夠用嘅無論係籃球場啊、表演場地啊，或者一啲嘅千秋之類嘅設施，即係擺翻喺我哋嘅設計裏邊嘅。咁另一個人嘅問題就係話水道嘅第1號
喺東南邊喺 Cherry 街嘅東南邊，會唔會受影響呢？咁因為呢啲嘅山閘係防洪山閘係喺緊急嘅狀態先會升起嘅，咁所以我唔覺得喺平時嘅日子裏邊會影響咗大家去通入呢一個嘅水管第1號嘅site 嘅地址嘅。咁我哋仲有幾個問題啦。咁我想重溫一啲嘢啦，就係我哋今晚整個會議用嘅文檔，我哋所有嘅翻譯，我哋嘅錄影都會放喺我哋嘅網站上面。咁我希望咁我哋都會將呢啲嘅資源嘅網站都會放喺我哋嘅留言欄裏邊嘅。咁我哋另外亦都聽到一啲觀眾嘅反應，就係話有啲難去俾佢哋完全即係睇到呢個設計出嚟嗰個實況係點嘅。咁所以我哋可能會將一啲多啲嘅三維嘅設計圖放喺網站上面。咁我哋喺呢個嘅設計嘅過程裏邊，到尾聲嘅時候，我真係好感謝大家繼續即係提供意見俾我哋。咁我而家見到有2個喺電話上嘅聽眾想發言啦。咁啱啱其實已經我哋講過呢個問題嘅啦。咁喺我哋嘅工程裏邊，我哋係會盡量選擇用呢一個設置喺地面上嘅柵欄，即係如果需要嘅時候先至會起嚟嘅，咁而減少對大家生活上嘅阻礙。咁我哋另外就係一個問題，就係關於公園嘅嗰個嘅場地。咁嗰個其實係會由公園設計部門去決定嘅。咁睇下 Grace 會唔會想去喺呢方面再解釋一下。咁我哋係其中一個嘅部門會去設計，即係嗰個嘅場地嘅使用。
咁 EDC 部門咧，佢哋其實係作為一個嘅渠道去決定而家沿海廣場係有啲咩嘅用途嘅。咁我哋會同佢哋去作溝通啦。咁但係我哋即係會絕對考慮返即係一啲文化嘅活動啊，又或者一啲嘅農夫市場嘅即係舉辦嘅。咁另一個問題就係關於水質啦，即係因為有時呢啲嘅水工程裏邊咧，水質可能會受影響，會變得好多泥，會變得污糟。咁呢個就係講翻我哋啱啱之前，我哋即係喺我哋嘅合同裏邊係有明文講到，我哋會盡量唔去影響居民嘅生活狀況，所以我哋亦都會盡量去保持水質嘅情況嘅。咁有冇其他人一啲嘅問題係未被解答嘅咧？咁我好多謝今晚大家今晚嘅出席呢個會議啦。好感謝你今晚與你同在啦。咁希望大家能夠保暖，同埋有個愉快嘅節日。咁同埋有咩需要嘅話，就喺我哋嘅網站上面去索取相關嘅資料。咁我哋會喺我哋完咗之後咧，繼續將呢啲畫面上嘅資料留喺呢度俾大家去可能去索取嘅。咁而家有一個在場嘅聽眾咧，佢有啲問題係關於我哋啱啱講過嘅。咁佢哋會將今晚嘅錄影啦放喺網上邊，亦都會將大家所問嘅問題，盡量即係一一嘅即係記錄落嚟，俾大家再重溫嘅。咁我哋去跟進我哋今晚所傾嘅問題咧，就喺春季嘅時候咧，我哋會再去開同一個同類型嘅會議。咁Trevor 呢個聽眾之前發過言，佢就想同大家講多謝咧，因為之前嗰幾個嘅喺 Sandy 嘅暴風裏邊，佢哋嘅居所係受影響嘅。咁而家佢亦都因為海平面嘅上升，其實都見到啲水不斷嘅會湧到去廣場嘅地面上面。咁佢亦都好感謝即係主動去聯絡居民嘅團隊啦。因為喺由布柯倫橋到萬金榮街之間，其實真係有好多嘅居民嘅。
咁我即係之前問過兩次嗰位女士，亦都繼續想講多謝啦。咁如果作為一個嘅社區咁樣去，即係開一個咁嘅會議，咁希望可以直接即係發到我哋嘅電郵裏邊。咁希望大家會有一個愉快嘅假期啦。同埋即係要安全啦出入。好多謝大家喺今晚呢一個嘅即係落雪嘅晚上，我哋都能夠有咁嘅會議。咁我亦都好希望好感謝大家今晚嚟參與呢個會議嘅人，因為我哋都即係將好多嘅努力放咗呢個會議裏邊。咁希望你能夠自己即係抄低相關呢個會議嘅所有嘅資料咯。咁你可以再留多幾分鐘嘅。咁有個愉快嘅假期啦。咁拜拜。